you ever dreamed you'd ever scale the heights of Everest? Fingers freezing, courage melting. Will you start to lose your wits? Pushing onwards and forward until my heart gives out. Set the standard, show him how it's done. If I build it, they will come. I'm a man of steel. Take on the pressure, yes sir. I've got this. Never calling it quits. I'll win. 其中一個我覺得好感動嘅就係見到你一個嘅 Facebook post 啦，即係生日嘅時候嘅感想，就話都即係感謝神讓我能夠係經歷到佢咁樣啊！即係啲乜嘢去令到你有咁嘅即係覺悟啊，或者係嗰種嘅即係堅持㗎啦？我諗啊，正如我頭先開頭講咧，即係其實有呢個病咧，最大嗰個衝擊反而係長大咗之後，因為細路仔唔係好識嘢啊嘛。大咗之後一出咗嚟社會啦，見到唔同嘅人啦，反而係即係令我明白到咧，每個人係有唔同嘅困難，反而就係自己嗰個選擇係點樣咧，先至係最寶貴咯。所以諗翻轉頭，我係好感恩咧。我中學嘅時候咧，就有位老師同我傳福音。咁咧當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聽即係主耶穌呢啲嘢。咁跟住我就已經二話不說咧就接受咗。臨落堂嗰陣時咧，佢帶我哋決志信主。咁跟住信咗主之後咧，好神奇，有一種力量咧，即係真係聖靈入住咗喺內心咧，就會有一個力量去俾我知道咧，即係好似多咗一把聲音咁樣，就會俾我知道有困難都好啦，但係只要你堅持落去咧，其實係唔會白費。係就係呢個信念咯，同埋就係因為我亦都認識到太多都係得醫治嘅朋友仔，即係我好明白真係比我困難嘅人大有人在，係啊，所以我亦都提醒自己咧，即係唔好無限去放大自己嘅困難，同埋唔好有一種即係受害者嘅心態。反而你人生咁樣，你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即係你放棄，你講一句放棄好容易嘅，即係我講一句咁我賴喺屋企啦。但係反而我相信佢堅持落去啦，點樣去排除萬難啦，咁先至係有個挑戰性，即係咁樣人生我係叫對得住自己。所以其實即係信仰其實都好明白，就係都係講選擇㗎。係啊。而喺正確嘅選擇當中，我哋見到神自然會為我哋開路。即係頭先都同你傾偈嘅時候，都知道你即係最近都係經歷咗即係神喺工作上嘅見證啦。係啊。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工作見證都好奇妙。講翻就係我大學畢業啦，咁其實本身我一路係想揾翻一啲專科嘅有關係嘅工作啦，咁但係就奈何都係始終有困難嘅，即係傷殘人士出嚟社會就業咧，都係面對好多嘅考慮啦，僱主嘅考慮啦，咁最終都係揾唔到嘅，咁然之後自己嘗試過創業啦，咁都係叫做勉強生活到啦，係即係未算係好成功嘅，咁就之後疫情影響嘅，咁之後都嘗試去轉行，祈禱神啦，可唔可以俾一個方向我啊？即係只要係神俾我嘅方向咧，我都會盡力去做。咁然後就好奇妙，跟住神又俾我無意中咧見到一份招聘咁樣，係就係匯豐銀行咁樣請啲客戶服務嘅。平時其實我一直唔會考慮呢啲工，但係嗰下我嘗試去。不如試一試啦。咁然之後咧，我嘗試去interview 啦。咁然後佢因為銀行都比較嚴格一啲嘅，佢經過幾次 interview 先過到嘅。咁跟住直至去到嗰個經理見我啦，我都係抱住一種一試無妨咁嘅心態啦，同埋甚至乎見佢好似唔係好接受我咁樣嘅。咁但係最後總之佢請咗我，好神奇。跟住但係更加神奇係。當佢請咗我之後咧，佢竟然俾我 work from home，係即係就神就幫我解決咗我
即係出嚟工作上遇到嘅困難。即係舟車勞頓同埋即係嗰啲嘅公司嘅設施未必係咁 friendly 嗰個情況。係啊，即係估唔到神就一次過應允晒我嘅禱告啊！呢個好感恩真係，我希望分享到俾人聽。係，因為其實即係面對呢個疫情，即係100個人都諗到，即係唔容易啦呢樣嘢係咪？但係即係有時神嘅嘢就係咁樣，即係好多時都係在乎我哋，即係等候我哋作正確決定，而就會有另一個嘅門去預備打開俾我哋咯。咁呢個真係非常好呢樣嘢。咁講翻咧，點解我會想拍你啦，或者係即係訪問你啦？原因就係話嗰個即係故事係好感動嘅，因為好多時我哋當時係團聚會啦，有時我哋都會見到你喺聚會當中啊嘛，即係都會覺得每個禮拜都嚟嘅時間裏邊都嗰份堅持都覺得即係都係幾犀利啊！咁所以又係即係咁啱啦，早幾個禮拜咧，咁賜恩有首新歌，即係攞咗你嘅故事做個主題，嗰首歌叫做即係 Man of Steel 啦咁樣啊。咁你聽過之後，你又覺得點咧？我第一次聽到就好震撼，因為開頭我以為嗰個舉例咧唔係我嚟，跟住越睇嗰個人越似係我，咁跟住好震撼，因為佢發布嗰個時間咧係我啱啱生日嗰個禮拜嘅主日嚟嘅，係啊，所以時間上面已經好震撼啦。跟住佢連個名啦，即係 Man of Steel 啦，亦都係好配合到我，因為我身體入邊真係傷咗啲金屬。咁然後另一方面就係佢入邊其中有一個場景咧係真係我經歷過，而我冇同人講過，但係又唔知點解製作團隊會知道。係咩咧？講下。有個畫面係一個即係架輪椅行近個海邊咁樣，嗰個真係 exactly 係我經歷過嘅嘢。即係話嗰個輪椅其實第一個 shot 就已經差唔多話，就已經係咁要落海嘅啦，已經係。即係嗰樣嘢嗰個情況。即係我人生比較低谷嘅時候咧，明白遇到過有咁嘅諗法咯。係啊，但係之後就信主就改變咗。咁其實咧今次咧我哋製作咧，咁當然我哋都唔知啦咁樣啦。咁其實最深刻就係其實第一個 shot 其實嗰個部分咧，以我哋嘅睇法就覺得哇勁喎！呢個係講個即係約旦河。約旦河裏邊咧就講就係話，其實我哋而家嗰個時間咧就經歷一個嘅好似死一樣嘅一個嘅日子即係經歷嗰個約旦河嘅洗禮一樣咁樣啦。咁之後就係我哋當然進到即係迦南美地啦，係咪？即係得到我哋嘅好結果啦。咁所以嗰個 shot 咧，反而係我哋呢幾個團隊核心團隊裏邊咧，成日傾嘅一個嘅主題嚟㗎，即係諗都諗唔到。呢個又幾得意喎呢個。咁另外都想問翻啦，就係其實另一個最深刻嘅地方咧，就係話咧，你嗰種嘅即係堅毅嘅性格啦，即係唔放棄態度啦嚇。咁其實係啲咩推動到你，即係真係排除萬難嘅時間裏邊，穿越咁多嘅即係難阻，可能要活到好似個正常人一樣嘅咁樣即係你係帶住咩心態嘅？因為我哋見到對我嚟講最震撼就係喺你呢個嘅不足當中，你卻係即係唔甘於活喺一個好似係傷殘人士嘅生活，定係要活一個即係正常係點樣過？即係我就想點樣過咁樣？係呢個咩心態咧？其實呢個問題咧，我都問過自己好多次。其實真係唯一解釋係信咗主之後咯。即係聖靈有個力量俾我。即係我覺得嗰樣嘢我唔放棄，我應該要做呢樣嘢。我唔想日日即係有啲困難就咁樣攤咗喺度咁樣。即係我覺得我每個人都要對人生負上自己個責任。好抽象嘅人，即係咯，人哋覺得我好似低你又好堅持咁樣。但係其實我自己我都係做翻我應該做嘅嘢，所以我唯一解釋到係好感謝神去俾我認識到個信仰，咁然後多咗一個聲音去永遠喺身邊去鼓勵到我。係啊，今日都好多謝 Jason 你接受訪問啦，咁樣嚇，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分享啦嚇，同埋最緊要係可以去都睇下車手嘅 YouTube 頻道咁就係叫做車手日記。車手日記咁希望都睇到你嘅身邊。好啊，好啊，好啊，好 OK，好，拜拜。